Hello，各位觀眾，我係小提琴梁 Sir 啊。今日我又嚟到 Allfield Strings 嚟揾阿 Danny，我嚟講解下點樣保養啲小提琴喎。我通常就知道小提琴拉完之後咪有啲松香嘅，咁我哋就會揾塊抹琴布去抹下佢嘅表面，咁希望保養佢好啲啦。咁仲有啲乜嘢小 tips 你可以話俾啲觀眾聽咧？大家好啊！咁就通常最難抹嘅就係個指板下低啊、拉弦板下低嗰啲咯，因為大部分我哋抹咧就會咁樣抹，即係比較容易啲。但去到嗰啲位咧，就可能真係要揾塊布攝入去個指板下低抹。咁所以呢一個咧，我哋都可以一陣間可以影一影個近鏡俾大家睇睇呢度嘅。係啦，咁就。好多人咧就抹咗呢個之後咧，唔記得抹個腮托咯，因為有陣時會拉琴拉到好多汗，最污糟係呢度啊。咁仲有就係好勤力咁練琴嗰陣時咧，個指板咧都撳到好多手汗啊，污糟邋遢啊，黑咪掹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咧，琴盒入邊有兩塊布，一塊咧就專門嚟抹呢啲琴身嘅，另一塊咧就要嚟抹個腮托同指板嘅。咁千祈唔好撈亂用啊！如果唔係啲松香就揩翻落自己塊面㗎啦。好啦，我哋又講下弓啦嚇。弓欲善其事，就必先利其器嘅。嗱，我哋如果有一個好嘅小提琴，咁都要需要有支適合嘅弓嚟做配合㗎。咁嗱，我就知道通常啲弓咧拉之前咧就扭緊佢，咁拉完之後咧就會扭翻鬆少少佢，咁就希望可以佢用得耐啲嚇。咁仲有啲咩小 tips 阿老細可以介紹俾啲觀眾聽下咧？就咁啊！因為我見到好多客上嚟嘅時候咧，打開個琴盒咧，佢哋通常支弓咧都係上到好痕。咁上到好痕，我出現兩個好嚴重嘅情況。咁我覺得大家都應該避免。咁如果係鬆支弓嘅話咧，我就建議大家鬆到佢有些少弓毛係見得到嘅，係鬆得嘅，咁就叫做合適啦。咁如果頭先嗰個情況咧，你長期 keep 住唔鬆支弓嘅弓毛嘅話咧，咁咧會發生咩事咧？佢呢一個馬尾褲佢走嘅呢個位咧，會落到好低。咁我哋能夠調整弓毛嘅鬆緊呢個範圍就會好細，所以有好多客咧去到最後尾嘅時候咧，直頭卡住咗個螺絲擰唔到啊，唔知點算好啊！當然會有另外第二、第三個問題出現啦，就係嗰啲呢啲位咧，可能會俾佢扯咗上嚟，同埋支弓會變彎。咁所以都係鬆咗支弓都係一個非常之緊要嘅一個習慣嚟嘅。希望大家培養個好嘅習慣，咁你支弓好咁拉起上嚟就更加開心。係啊，好緊要㗎咁其實亦都有個問題想問下阿老細，咁其實通常啲弓毛幾耐到換一次會好啲咧？弓毛就咁嘅，佢主要係拉到覺得你好多弓咧，佢都唔想松香啲粉係咁飄翻落嚟咧，就應該都要換。咁呢個時間咧就會因人而異啦。你睇下你好勤力練定係你懶散少少。咁但係基本上正常情況，我都建議換弓毛嘅話，學生嚟計嘅話，1年點都換一次嘅。係啦。咁如果係做老師，好似我哋老師輩嘅話咧，就通常就3-4個月都要換一次弓毛。即係有少少老師勤力啲啊嘛。好多謝。係，仲有弦線我哋就咁樣嘅，都係會睇翻用家嗰個情況、身體情況。如果手汗大嘅學生咧，有啲學生真係好快啲線就黑晒㗎啦。嗰個真係冇辦法，2個月到佢哋點都要換一次啊！真係捱唔到落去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冇乜手汗嘅用嘅人嘅話咧，就有陣時半年或者1年都 OK 喎，可以拉到落去喎。咁當然啦，你半年之後個聲就梗係冇咁靚啦。咁如果嚟緊要考試嘅話，梗係快脆脆，換套新線係啦。咁套線喺頭嗰1-2個月確實係零舍醒神啲嘅。係啊，換一套新線拉都拉得開心啲。